我哋今日整白色洋蔥湯，材料有蘑菇、冬菇、蒜頭、月桂葉、黑椒、鹽同埋洋蔥。首先，我哋切啲冬菇同埋蘑菇，啲菇我哋會用嚟整一個蔬菜嘅湯底，咁樣就唔需要用罐頭嘅牛骨湯或者雞湯。呢個做法健康啲，味精少啲，飲嘅時候都冇咁肥。然後將蒜頭切粒，預熱飯煲，落少少油，將蒜頭同切好嘅蘑菇、冬菇倒晒入去，攪勻。煮到啲蘑菇有啲香味，加水、黑椒同埋月桂葉，冚蓋煲最少30分鐘。煲緊高湯嘅時候，準備洋蔥。洋蔥切絲，視乎個煲幾大，不過一般最少都要2-3個洋蔥。而家過咗半個鐘，蘑菇湯底已經煮好，用筲箕將蘑菇湯隔渣。啲蘑菇可以食返，不過整洋蔥湯就唔需要用。呢個蘑菇湯底陣間就會用嚟整洋蔥湯。然後預熱飯煲，落油，將整好嘅洋蔥倒晒入去。呢度大約係2個半洋蔥。啲洋蔥而家好似好滿，但陣間煮腍咗就會得返好少。洋蔥湯嘅訣竅係啲洋蔥要煮到焦糖化、啡啡地，啲甜味先會出嚟。呢個過程要用慢火煮最少30至45分鐘。煮到咁上下，我哋可以睇下啲洋蔥變色未？見到啲洋蔥開始啡啡地、少少燶，就差唔多。同埋可以睇到先前放好多洋蔥，煮落其實冇幾多。跟住將蘑菇湯倒埋入去，加月桂葉同埋黑椒。如果想方便啲，唔自己整蔬菜湯底，都可以用現成嘅牛骨或者雞湯，整法都係一樣。加完湯底之後，煮大約30分鐘。而家過咗30分鐘，將洋蔥湯拔出嚟，喺上面加啲 cheddar 同埋 mozzarella cheese， 放入氣炸鍋或者焗爐，用180度焗5分鐘。而家過咗5分鐘，可以攞返出嚟，咁就完成呢個冇添加味精同埋糖，純粹用蔬菜熬出天然甜味嘅白色洋蔥湯。如果想睇更多我哋嘅片，記得留言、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